波都未嚟，其實都係嗰邊吹緊，你開呢邊走嘅，我都係咁樣。係你都唔點吹啦，你就諗住點樣做啦，真係。唔緊要啊，繼續啊！好啲啊！緊要啊！打中拎拿！俾我踢翻定少少啊！入去啊，兩！唉，又係輸大二。中場都難，中場都冇人㗎。係啊，大二有冇輸晒喺度？唔係嗰球甩咗啊！甩唔到啦，大家唔想收。中場啊，打咗呢啲波出嚟啦。逼啊！臨開波之前都講咗，頭先8號好似8號嗰次一定射。8分邊，喂，好似有啲睇啊！啲啊，楊江，醒定啲啊！係喐多啲啊！你咁多氣。係好多後面，係咯，現有啲。喂，慢翻啲，唔好咁心急，好似平時咁踢啊！喂，冇亂啊！拉翻後少少，個電急唔好同佢急啊！打啦！又急咗啦！搞掂啲先啦，傻啲都唔係。走多啲啊！中間唔係同佢撞啊！應波嘅時候，中間要現位啊，揾位現啊！我個底下，好波，走啦！好波啊！上，繼續啊！呢啲波啱啊！呢啲啊，係啊！我中場防守穩啲啊！放開佢啦！喂，睇住邊啊！楊子欣上嚟啊！你冇黐住嗰邊啦！防守嘅時候貼緊少少啦，唔好俾人攞得咁順啊啲波。
OK 嘅，我唔踢都得，冇所謂。加強咩話？加強防守點會？但係而家唔係加強防守我覺得。場我覺得唔要 OK，但係就係球王咯，球王。球王你打咩位啊？喂，球王你打前定打咩㗎？接住就賠啦。OK 嘅 OK 嘅包圍。球王可以做球位，球位角色唔係又係呢個球位角色唔係啫。幾耐？10分鐘冇換咯。我球王寫得太球王中間現身，主動啲同隊友拉開距離，同隊人拉開距離揾個空位。唔使入接啊！球王未到你啊，未到你個位啊，唔好咁快入接啊！隊撚入啊個位。球王中間唔夠人㗎，中間一漏咗一個就要揾人包㗎啦。球王得位，得位，得位，贏啊！得位啊！佢嗰位冇意思啊！你啊，球王！你拉你要得位啊！人哋點俾你啊？你企人哋後邊，唔好咁斯文啊！踢得。贏。Good try。唔緊要啊 ，OK。啊，C朗啊，唔使橫傳㗎，直射得㗎，你波。係啊，對住龍啦。你直射得㗎，你唔好諗住長傳啊！呢個位長傳唔係你咯，長傳唔係咁做啊。我幫佢，逼埋，逼埋啊，跟埋啊！射啊！一號鏟掉，射！咩做法？寫埋佢啊！唔係佢而家現多咗好少少，不過佢呢樣嘢乾地啊！鏟埋佢都屌！我跟咗，喂，乾下乾下。個波落街啊，失敗啲啊！我真係可以射啊！佢都唔係佢啲腳佢唔入，佢唔衝啊！呢個人。係佢正啫嘛。因為佢見到最撚俾完波慢兩拍先，佢先話起跑。好跑㗎，跑後仲有數啊！1分鐘係咪啊9 10分鐘換啦，我換錯。喺後邊。陳思朗前翻少少啊！你要解圍啊，因為拜拜，拜拜。你有波即刻大腳踢上得㗎啦，到時。兩波。換啦，佢因為而家手多陣啦，換咗C朗出嚟都得啦。C朗唔使我唔使㗎啦。頭先話曱甴踢唔踢啊？唔踢得。好啊！睇多幾分鐘好冇？睇睇如果 OK 出嚟咯。好。你好，你個腳步好緊張啊嘛。一嘢衝前哨啊！開咗波。我睇住啊！唔好跑，集中。你接哨兩時得㗎。食射啦！食射入到都要計啊！好波，走啊！
住啦，係嘛？睇翻定啲落，翻後。Hugo 攤。得位。冇信心㗎啦。可以後段試下。我攞手嘅時候，我呢邊90分鐘啦，靚波神，俾，攞唔到。OK， 高啦，陳翻後，荷波。荷波林明。幾人？荷波。寫大啊！呢個。射埋去。逼錯。哇！真係出手喎！吹都冇嘢啊！繼續去！係啊，球證唔會理啊！唔好講咁多廢話。呢下要出去。講咗啦，我講咗，我右邊嗰人推波，左邊嗰人推人波。哇！繼續追！加啦！一腳，荷波先啦！緊要啊！而家解圍，死！係啊，捉唔到啊！入打2分啦！好，因為冇晒兩集啊嘛，咁叫佢入㗎。冇所謂，冇晒兩集咯。唔好啦。3次，而家第4次咯。唔好急啊！喂，不如你哋拍，我唔想我啲一釘咧入晒去。我拍係咯，你講。驚大家睇到想下換兩罩啦。你 Hugo 喺入邊。換一隻先啦，一換 C 朗先咯。如果真係要換，或者換 Hugo。兩隻一齊啦。兩隻一齊，我驚會有會亂啊！會亂啊，因為有時間啊，人哋有一攻一受啫嘛。唔好，因為 Victor 手都好竭力嘅嚟，就係佢嗰啲位，有兩集爭佢就賴嘢啦啲波。幫佢！靚啊！靚波！神走！3個！喂，快隻出嚟！唉，冇啦，兩隻幾隻喺入面。唔係，除非佢頭先啱斬到咯，斬咗入去咯。幾分鐘嚟㗎？而家15。佢3個入晒去，中間冇支援，佢就直推啦，大佬3個殺入去做乜鳩？1陣2次3冇波喎，冇場。走多啲咯，就係用喺右邊咯，一個右邊幫佢，前面殺一個出嚟。
唔緊要唔緊要，球證換人球證。到幾多分鐘啊？仲有大概9至10分鐘到。OK 啊，先我 OK 啊。哇，好波好波。想講咩？你應該跑咁快。係咯。係喎。快做咩？我哋呢家跑咁快做咩？OK 唔該啊。好波神，靚啦！林炳有派，阿神 K 過未完，慢慢嚟。唉，最快，追到，揾人幫。瑞麟傍住 K 個位。唔緊要，靚啊！不過頭先我應該要入㗎啦。係啊，你嗰球飛埋去啦，屌啦，你做咩嚟咁樣？好似沙射成點啊！擺埋去啦，咁有排嘢。屌佢球波唔係球波好長。我哋要擺埋去啦，屌你！黑呢段嘢出嚟，喺度火嚟埋。屌上咗標夠撚船。OK，好波。想入線，遠處。唉，好波，爭少少啊！入線遠處啊！你唔使推到嗰，唔使推入禁區嗰條線喎，想射啊神！神想射。OK 啊 ，good 啦！喂，睇佢仲有幾多分鐘啊？今次出去踢下啦，仲有7分鐘到嘅。球證我諗球證都係2、6分鐘到嘅，我諗。我梗係出去輸兩球。唔會啦，我衰都唔會輸啦，我放你。好波！追唔追到睇？追唔追到？唔緊要，有啊有。唉，食一齊，繼續 corner， 6分鐘都冇啊，6分鐘到嘅。球證換人，超高換 caps， good 啦，好波。好波！仲有大5分鐘。喂，係咪全部踢晒啦？而家係咯，要踢都踢晒。唔係一陣個鐘數冇場咯，即係冇人踢，冇比賽可以踢啊！如果你踢，中間有1個鐘。而家中壁啊嘛，係啊。反而係1個鐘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唔知啊，係咪？係唔知係咪臨時調嗰啲？冇所謂啊，反正我有時間。衰啊！回籠啊！再唔係就有鬼2隻。你出。唔緊要，佢俾太咗。轉邊，好，收少，再轉，曱甴空晒，我入4把瑞麟，入埋去。唔緊要，錯唔起，冇計，唔緊要。後面有1個啊。好波。最後有1個啊。
曱甴好啦 ，OK 㗎曱甴。佢通常慢啲都幾好啊。有，拍上 OK 咯。冇地方咪對面都驚事，大家兩邊都驚事，好多科都唔開。走咯，啲錢多啲嚟咯，條出神做好啲又 OK 嘅。就咯驚多。good 啦 ，OK。快！唔係都係。幫嘅你。再急嘅。其實嗰陣時我已經入阿波嚟進去我度，點知進咗上嗰度。你射嗰陣我已經跑咗入去啦，已經已經係咁。彈得好快個波，彈得好快嘅。成粒打攞，成攞。哇！入埋靚咯呢嘢，好波！外彎喎，外彎喎，佢左腳。唔頂啊頂啊！唔怕 keep 牌。好波！唔緊要啊！哎呀！唔緊要，冇壞。仲有2分鐘左右。集中啊大家！咁都唔得。係。冇計。穩啦！唔怕，有 cap 補翻。要拉嗰個贏啦！呢波 OK。諗住佢慢啲打我。冇乜所謂啦，而家慢快都冇乜所謂。外賣好似定咗好多，感覺上。唔緊要啦，佢上前啦。都叻。哦，呢個偏。都係。佢避得差。左啊！哇，後腳！曱甴睇得多我啲後腳啊，所以 OK 嘅啲。喂，啲袋嗰啲先搞及，完全冇及過你，一路冇及過。有人攞晒啲袋嗰啲，完全冇去及。我晏晝未食嘢。但係完全冇得肚餓係，完全冇得肚餓而家係。其實大家有冇興趣繼續踢埋佢？喂，有話有人睇下需唔需要傾一陣先，再睇下踢唔踢？我呢度12個而家。好波！唉，哇，好審慎啊呢個龍門。